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好高興今日後可以同大家一齊敬拜我哋嘅上帝。我想透過聖經裏面7個場景、7個事件嚟到係講一講敬拜呢回事。為咗方便呢個系列，我叫佢做敬拜金色。由於時間同埋篇幅嘅關係，我會分開7次嚟到講論嘅。可以講話係敬拜金色嘅第一講啦。今日第一講係亞伯的敬拜。聖經嘅歷史裏面，第一次嘅敬拜係記載喺邊度嘅呢？創世記第4章第3節。有一日，該隱拿地裏的出產為供物獻給耶和華，亞伯也將他羊群中頭生的和羊的脂油獻上。耶和華看中了亞伯和他的供物，只是看不中該隱和他的供物。哇！呢段聖經唔睇就由是可，一睇就大件事啦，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呢個就係歷史裏面人類歷史裏面第一個謀殺案，嗰個人係殺咗亞伯不過當然咧，絕對唔係一件小事。不過今日咧就係唔係講呢一個重點。今日我哋聚焦喺敬拜呢件事裏面。點解上帝看中亞伯同埋佢嘅供物，又看不中該隱同埋佢嘅供物咧？係咪因為上帝中意食肉，係一個食肉者嚟嘅，就唔中意食素咧？咁我哋就梗係好多時都係照平時咁樣，就係睇下佢獻上啲乜嘢啦。咁我哋都係習慣性咁樣睇噶啦。但係我哋睇清楚經文先，上帝看中咗亞伯和他的供物，只是看不中該隱和他的供物。冇錯啦，上帝係睇我哋嘅 B 型嘅，即係話上帝係睇我哋人嘅本身，係我哋嘅內心如何。我哋嘅焦點就放錯咗嘅時候咧，就會睇佢所做嘅嘢，或者係佢所獻上面嘅嘢。亞伯同埋該隱佢哋嘅 B 型係點樣樣嘅咧？亞伯咧，佢係將羊群中頭生嘅同埋羊嘅脂油獻上。咁你可以睇到咧，亞伯咧係對上帝係有心思嘅，佢係會有揀過嘅，將最好嘅嚟到獻俾上帝。冇錯，羊嘅脂油喺嗰個年代嚟講就係屬於最好嘅，唔係一啲唔要嘅嘢嚟嘅。係啦，佢亦都將係羊裏面頭生嘅嚟到獻上，所以佢對上帝係有心思嘅，係揀過嘅。送禮物俾人，梗係要有心思啦。你喺情人節嘅時候送嘢俾你嘅情人，你都揀過啦，係咪？如果冇心思嘅話，好快就俾人飛咗你噶啦 ，out。有好似我哋主日崇拜咁，我哋以前喺主日崇拜咧會獻花嘅，唔知而家你教會有冇係獻花嘅咧？咁我見到有啲教會都有嘅，擺設咗啲花，不過有時都已經係變咗絲花乾花，就只係為咗裝飾嘅原因。但係其實呢個係為咗獻上一啲嘢，所以我都好懷念以前教會咧，啲人係會安排有姊妹咧係插花獻花佢哋好有心思咁整好盆花擺喺教堂嗰度。我哋嘅教會，我諗大家嘅教會都係噶啦，都係會唱詩嘅。主日崇拜嗰陣時，係咪？咁我哋都叫呢啲叫做嘴唇嘅祭，冇錯。我哋喺教會崇拜嘅時候，我哋係會獻上各樣嘅祭。亞伯將佢最好嘅獻上，佢對上帝係有心思嘅。咁該隱嘅 B 型又點啊？佢對上帝有冇心思啊？咁我哋睇下啦。第5節嗰度話，
該隱就大大的發怒，變了面色。而第6節咧，上帝就即刻答佢啦：你為什麼發怒呢？你為什麼變了面色呢？第7節，你若行得好，豈不蒙悅納？你若行得不好，罪就伏在門前，他必戀慕你，你卻要制服他。弟兄姊妹，今朝我哋帶咗啲乜嘢嘢嚟到上帝嘅面前呢？對唔住，我講錯咗，我應該話弟兄姊妹，今朝我哋帶咗一個點樣嘅我哋翻嚟崇拜呢？上帝睇嘅係我同埋你嘅 being， 你唔可以帶住一個空殼嚟到敬拜上帝，你可以帶住一個痛悔嘅心嚟到敬拜上帝，你可以帶住一個感恩嘅心嚟到敬拜上帝，你可以帶住一個歡欣讚美嘅心嚟到敬拜上帝，你可以帶住一個完全交託嘅心嚟到敬拜上帝，你可以帶住一個盼望嘅心嚟到敬拜上帝。記得，你絕對唔可以帶住一個空殼嚟到敬拜上帝。上帝看重嘅係你嘅 being。跟住我哋要反思嘅就係我哋平日又帶住一個乜嘢嘅心嚟到服侍上帝呢？天父啊，我求你幫助我哋懂得我哋對你嘅態度，我哋嘅心先係最重要嘅。求主祝福所有嘅弟兄姊妹，看重自己嘅 being， 培養自己嘅 being。求主幫助，奉耶穌基督嘅名，願主耶穌基督祝福你。